Adidas，今晚又嚟到上運18嘅嗱 Vlog 啦，冇錯啦，又做緊呢個拿萬丹嘅 warehouse sale 嘅，從2月27號到3月8號啊。嚟到嗱 Vlog 咧，首先要睇嘅咧就係佢哋出邊一區啦，係最多、最平、最靚嘅嘢噶啦。好似我旁邊呢個 Bounce Chair 89蚊起。有4、5個款嘅，仲有嘅單人床189蚊，雙人床 Queen Size 599蚊，而且係靚嘅掛列啲㗎。呢一區咧仲有好多 coffee table 啊、鏡啊、hanger 啊、推車啊，全部都係幾廿蚊嘅啫。價得啫，1+2 199，買翻張床出邊飲個啡，寫意啊！仲有一個 office chair 59蚊，食飯燈超多選擇，最低29蚊。Marble 食飯台1+6000幾蚊就有啦。最溫馨啲木嘅 dining set 咧699係咧，而且好多選擇啦，好大 set 㗎。如果你屋企係超大嘅話咧，買超大嘅梳化咧，呢度嘅梳化都幾抵嘅，2000幾蚊咧，佢哋梳化係超大 set 嘅，而且好多選擇。揾到一個靚嘢俾大家 ，TV cabinet 咧加 coffee table 799啫，平時都係賣緊799，依家呢兩個799。佢哋床架咧都幾靚下嘅，最低價錢咧都係299起啫。咁我呢度仲有好多櫃啊、bedroom set 啊，同之前咧係差唔多嘅。呢度仲有好多好平咧、好值得買嘅家私啦，好似佢嘅 bin bag 啊、佢嘅櫃啊，通通都係好平嘅。如果你哋有把質一啲嘅咧，可以試下我哋有掛呢啲嘅家私啦，而且價錢咧都唔會貴，好似個梳化2000幾蚊啫。揾食高高，我哋下集見。